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 雞 OL，我哋會喺呢個 channel 介紹有關雞嘅嘢食，因為我哋都好中意食雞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！出咗黃埔地鐵站 B 出口之後，轉過右手邊，一直行呢度呢條街呢，都有其他嘢食嘅。行到呢間地產鋪嘅時候，就轉過右手邊，跟住我哋就會到今日嘅目的地——容基手撕雞。首先，我哋嚟睇下個餐牌，佢哋嘅招牌手撕雞有4隻味，分別係原味、麻辣口水手撕雞、日式芝麻手撕雞同埋 wasabi 飛魚子手撕雞，價錢就係咁樣啦。除咗手撕雞之外，佢哋仲有其他嘅嘢食，咁例如有呢啲自選拼盤啦，一款就45蚊，2款50，3款58蚊。例如有牛肚絲啦、海蜇啦、拍青瓜啦、小雲耳、皮蛋等等。另外仲有啲小食噶。而今日我哋就嗌咗呢個手撕雞全日套餐，價錢係48蚊。首先，我哋要揀一項主食，有白飯、撈麵、腸粉同烏冬。大家記住喎，揀烏冬要加9蚊噶。跟住第二步，我哋就要揀一款手撕雞，味道呢就有我之前講嗰幾樣，但係記住日式芝麻手撕雞同埋 wasabi 飛魚子手撕雞都係要加3蚊嘅。跟住我哋就要揀一樣配菜，如果想多樣配菜嘅話，就要額外俾多6蚊。如果我哋要揀升級配菜嘅話呢，就要額外俾多5蚊。最後仲可以揀一款飲品，可以揀金桔檸檬茶啦、烏龍茶啦，同埋大罐可樂。但係大罐可樂呢就要加3蚊。落咗單之後呢，阿姐就開始幫我哋製作我哋嘅外賣。記住呢間鋪頭呢，淨係得外賣㗎咋，冇得堂食嘅。我哋見到佢間鋪頭呢，其實環境都係好乾淨嘅，而食物都係好新鮮嘅。因為其實有啲手撕雞嘅鋪頭呢，佢哋會一早整好晒，跟住放落去冰箱嗰度呢，就有客人 order 先倒出嚟嘅。我哋見到佢哋係現場喺度即場搣手撕雞嘅，所以都係好新鮮嘅。而我哋今日就嗌咗一個原味手撕雞飯，配菜呢就揀咗尖椒皮蛋，仲揀咗烏龍茶。開餐啦！好啦，我哋打開個飯盒先。咁有個烏龍茶啦，烏龍茶呢就唔凍嘅。咁盒飯呢，我哋打開佢，見到雞嘅份量呢，好似都係偏少一啲。而皮蛋呢就有3嚿，雞見到佢都係好嫩滑嘅。皮蛋呢係辣嘅，咁所以唔食得辣嘅人就要留意啦。食完啦，等我哋嚟講下食後感啦。首先，啲雞真係好滑，味道都好唔錯。但係呢，份量就對男士嚟講呢，就太少啦，可能食唔飽。總嘅嚟講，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尤其喺夏天嘅時候食一個手撕雞飯，真係好唔錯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帶大家去食雞啦。大家記得讚好、分享同留言，同埋記得訂閱啊！